點㗎？要講真話，唔係生眼瘡。首先，大家都知道我同 Rosita 喺戲入邊有咩關係？佢係我親嘅表妹，咁所以係有啲關係。係喺維基度咧，我都係 Julie 嚟嘅，所以因為其實我覺得 Julie 係好勁。點解我唔喺度咧？就係因為我去咗幕後操控呢一件事咯。係，我好專心咁樣操控呢一件事，所以我唔會出席佢哋嘅 operation。好實淨啊，講得。所以我從先個片開始，一路見到咁多片，我都存在救人，就證明我簡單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嘅行動我都會出現翻，係咪？我覺得唔係喎，你諗下喎，所有 operation 都係我一手策劃嘅。然後頭先呢一段片，我係將所有錫我、信任我、幫我嘅人洗走佢。點解？哇！佢哋自己請病假喎，跟住話你洗走佢喎。我都有肚痛喎。但係我係令到佢哋覺得做唔到落去嘛。係啦，點解我要將佢哋搞到支離破碎咧？總之，呢個 Julie 就一定係戲中戲啦，大家繼續留意就知㗎啦。冇錯。所以大家既然有咁多懸念喺度，大家真係各位 fans 都應該係好關心，就係其實你哋會唔會